喺你屋村嗰邊上去嘅係咪？我哋係做下啲特別食嘢嘅。我哋有啲咩？沿河可能有機會經過啲叢林啊，自己小心啲啦。我就唔係，我喺屋邊咧樓下嘅馬王。點樣擺啲捕獸器陷阱咧？整啲咩野豬啊、狗啊，通知我哋。哦，有呢啲捕獸會夾到人㗎。係啊，邊界警區係啊，前面揾我哋得㗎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唔該曬。做，哇！似早嗰幾年就呢度咁用咯。哦。